好，今日咧就係5月31號，咁Amy 咧第二次嚟我哋工作室做呢個雙眼鼻體療程。咁但係我咧都想問下 Amy， 經過上次第一次做呢個療程嘅之後，呢1個禮拜之內，你嘅感覺有冇啲咩唔舒服啊、不適啊咁樣啊？係，即係都冇話有敏感嘅痕啊、痕癢或者係痛啊嗰啲都冇嘅。好，非常好。咁我哋轉頭又繼續我哋嘅第2個療程開始。係啦。我頭先咧就見到 Amy 咧，佢就前邊咧就好明顯咧，已經出翻好多毛仔啦，係嘛？係啊，睇下啲毛囊有冇啲毛，咁同埋佢都有感覺啲頭髮咧係有強韌咗嘅，即係洗完頭之後就覺得冇咁易塌，係啦，嗰個黑色點點都係即將會出翻嘅頭髮啦。嗱，另外呢度都係有啦，都係有啲準備出翻嚟嘅頭髮啦。係。呢啲係啦，呢啲係上個禮拜咧就比較少見嘅。係咪見到啊？有啲比較短地生翻出嚟，嗰啲毛孔亦都有啲黑色點點。再先，你個胃個窿係啦，我想睇呢啲係咪啊？呢紮就係之前好似係冇見到咁明顯嘅。嗱，呢啲都係啲 BB 毛啊，好多 BB 毛準備出緊嚟喎，呢度睇到。嗱，一條咪得，好，係啦，咁 OK 啊，我哋第一次做嗰個成果都滿意，好嘛？OK。